首先歡迎大家參加今日週三嘅共修嚇。咁呢段時間呢，我哋都係學習上人嘅第18願講話。咁今日呢，就繼續學習第5章裏邊嘅第4節古德願生偈。咁啊講到第4首，請大家合掌，我哋一齊恭誦下。人間苦樂是中雲，達者須尋徑路行。福報天宮猶有死，神棲佛國永無生。請大家放掌。上人就解釋啦，佢話人間苦樂是中雲。咁人間之苦就有所謂嘅4苦8苦啦。咁4苦就係生老病死，咁啊邊個都擺脫唔到嘅嚇。咁我哋想喺呢個世界唔老唔病唔死咧，係冇可能嘅。咁我哋既然生，就會有老病死。咁除此之外咧，我哋知道仲有愛別離苦。咁恩愛嘅人終會分開啊，仲有求不得苦。咁啊，當我哋追求嘅時候咧，患得患失，最後仲係保唔住嘅。細個嘅時候，我哋為咗求學而苦；大個啦，又為咗求偶而苦。咁單身嘅時候咧，就覺得孤獨啦，就好想有個伴啊，就想結婚啦。咁人結咗婚之後咧，又唔能夠恩愛喎。咁就唔能夠和諧，所以結咗婚咧就又會離婚，咁呢個咧亦係苦。咁另外咧，啲仔女冇成就，你又覺得苦喎。咁家庭唔美滿都係苦，事業唔順利你又苦，人事唔和諧你都係苦，是非得失恩愛情仇都係苦。天氣太熱太冷苦，尤其而家天災地變有地震，有海嘯，有風災，有水災、火災，有交通事故。咁甚至咧，人世間又有詐騙啊、搶劫啊、放火啊、綁票啊、殺人啊仲有沙士啊、禽流感啊等等。咁呢一啲嘅天災人禍咧，就充滿人世間。咁我哋本身煩惱亦都係熾盛所以好痛苦。業障深重，好痛苦。妄想紛飛，好苦。念頭繁雜，好苦。所以講人生世上苦中聞，亦就係講人生世上無論何時何處都係苦。咁由於人生嘅本質係苦咧，咁就與苦同作。所以釋迦牟尼佛咧，佢一開始講經說法嘅時候咧，就講苦集滅道，係咪啊？佢唔係講樂集滅道喎，係嘛？咁呢個我大家都知啦。咁當然啦，人世間嘅苦有一個根本嘅苦其他咧都係枝末。咁呢個根本嘅苦係乜嘢咧？大家諗下，係啦，無明。無明係唔知道生從何來，死往何處，唔知道將來會點樣。咁呢一啲就係無明。無明就係正體。咁呢個正體咧，我哋而家係睇唔到嘅。咁幾時先至睇得到啊？喺我哋臨終嘅時候。咁到我哋臨終嘅時候啦，我哋阿賴耶識入邊嘅業力嘅種子咧，就會浮現出嚟啦喎。咁呢個阿賴耶識入邊咧，就含
含藏住無量無邊嘅罪惡啊！臨終嘅時候咧，黑暗就出現喺眼前啦啊！充滿住罪孽，成為火團，人自然又墮落地獄。呢個係無明嘅正體。咁我哋平時覺得孤獨嘅時候冇苦樂嘅感覺，但係莫名其妙咁有一種無聊、寂寞、略為不安嘅感覺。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無明嘅顯現。咁我哋睇到嘅只係無明嘅影子，正體咧係要喺臨終嘅時候先至浮上水面，先至真係反映出嚟嘅。嚇，呢個係根本嘅苦。嚇，咁所以咧，人間苦樂是中雲，達者須尋徑路行。咁呢個達者咧就係通達嘅人啦。嚇，通達啲乜嘢咧？就通達宇宙人生嘅實相啦。咁當然啦，呢個通達以人間嚟講就係聰明智慧。聰明有兩個層次嚇，咁就係我哋中風所講嘅真諦同埋俗諦啦。啊，對於真諦嘅了解，對於俗諦嘅了解咧，先至係真正嘅聰明。常人話，佢話一個人佢相信有善惡報應，有三世因果，有六道輪迴，有佛菩薩嘅感應現象。咁而且咧，呢啲嘅現象好有興趣，好歡喜。呢種人就叫做達者啊。咁呢種人咧，佢先至會有信仰啊嘛，佢先至會去尋求真理。咁最終咧，佢有機會走向解脫之路啦。所以咧，往往呢種人就比較有佛緣嚇，就會嚟學佛。咁進一步咧，喺84000法門當中咧，如果佢選擇咗淨土法門嘅話咧，咁呢種人就係真正嘅達者。所以通達嘅人就必須尋徑路行。咁徑路就係容易嘅、快捷嘅、安穩嘅路啦。有一首偈咧係咁樣講嘅，佢話修行無別修，只要識路頭。路頭若識得，生死一齊休。修行唔係隨隨便便講修行就修行嘅，所以修行無別修。只要識路頭，咁啊只要你揾到解脫嘅法門啦，揾啱條路啦，係嘛？個路頭若識得，生死一齊休。啊，咁呢個咧就講，只要揾到呢個法門嘅話咧，即係揾啱條路啦，你就能夠了生死啦。咁呢個了生死嘅法門係乜嘢啊？冇錯啦，就係淨土法門啦。啊，咁所以咧，我哋修行唔係雜行、苦行，亦唔係做大通街，亦唔係迷於感應，亦唔係追求玄妙。只要適合自己，就算係好平淡無奇嘅啊，咁呢個法咧，佢都超過任何個法。淨土法門就係咁樣，最平淡無奇。只要緣生極樂，專稱彌陀名號，一生不改變，咁呢個人咧就決定往生。呢個人咧就會決定成佛。咁將來咧亦都係決定救度眾生。啊，所以就有呢一句：達者須尋徑路行啦。福報天公猶有死，咁呢句咧嘅意思好明顯啦，係嘛？就算係你有好大嘅福報大到可以
轉生喺天宮嗰度做天人。不過咧，我哋都知道係嘛，天人都有五衰嘅現象啊嘛。神妻佛國永無生啊！你睇到咗極樂世界，你就永遠脫離生死輪迴啦，證不生不滅嘅成佛涅槃之樂。從苦入樂，轉苦為樂，咁去到極樂世界就無有眾苦啦嘛，係咪？但受諸樂係一個最快樂、最好嘅、最美妙嘅地方啊！咁呢個咧將會係我哋以後嘅歸宿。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學習第5首偈學，請大家合掌。千生萬劫常安泰，五趣三途盡罷休。縱使身沾下下品，也勝豪貴在閻浮。好，請放掌。咁呢個第一句咧就比較好解啦嚇。千生萬劫常安泰。咁呢個千生萬劫咧，其實呢個就唔係個數目字嚟嚇，即係千萬唔係一個數目，而係指永恆嘅，超越一切時間。因為你往生極樂世界之後係永恆噶嘛，嗰度冇時間嘅觀念，所以就身心咧都係安泰，喺安泰當中。咁安當然就係安心啦，冇恐懼啦咁我哋最大嘅恐懼，我哋知道喺人世間，我哋人啊最大嘅恐懼就係怕死、怕輪迴啊嘛。咁所以呢個安咧就係冇輪迴嘅恐懼，泰咧就係身心自在啦。好，下一句。五趣三途盡罷休咁呢個咧五趣喺佛教嚟講咧，有時候係講五道輪迴，有時候係講六道輪迴五趣又好，六道又好，咁以淨土法門嚟講咧，就都係惡道，所以《無量壽經》咧就有講啦，必得超絕去，往生安樂國，橫截五惡道，惡道自然弊。我哋淨土法門係橫超嘅法門，大家知道。咁點樣橫超呢？橫超五戒，即係橫超受五戒嘅人，橫超行十善嘅人橫超四果嘅阿羅漢，仲有橫超三學六道嘅行者，橫超41品嘅階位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嘅五趣三途盡罷休。縱使身沾下下品，也勝豪貴在閻浮。咁呢一句咧就係好明顯講《觀無量壽經》裏邊嘅下下品啦。佢話只要去到極樂世界，哪怕係下下品都好啦，即係極樂世界嘅下品下生都勝過娑婆世界裏邊嘅國王咁喺我哋呢個世界最尊貴、最巴閉嘅就係國王啦，係咪？咁佢呢度講咧係勝過娑婆世界嘅國王，諗下甚至係勝過轉輪聖王。點解咧？因為往生極樂世界，你諗下佢個層次就即刻提升啦，即刻就了生死啦，佢就能夠超越六道輪迴咁更何況我哋咧原生彌陀淨土尊稱彌陀佛名嘅人咧，係直入極樂報土嘅喎所以個層次咧係非常之高，非常之高。咁下邊咧上人
又同我哋去解釋一下，同我哋開示個下品下生嘅節與攝。佢話當然啦，《觀無量壽經》講九品往生，呢個我哋都知啊嚇。咁下品下生咧就下品下生去到極樂世界之後咧，喺《觀無量壽經》咧就有講係下品下生嘅人喺極樂世界係經歷12大劫先至花開見佛噶嘛，係咪？咁所以有人咧就會懷疑啦，下品下生佢都係念佛嘅喎，咁點解佢哋唔係上品上生，而係下品下生嘅咧？同時仲要經歷12大劫嘅咧？咁呢度咧上人就同我哋開示啦，呢個好重要嚇，我哋要記住啦。上人話其實係有節同攝嘅含義喺入邊。點講咧？意思即係話下品下生係5逆10國嘅眾生，呢個我哋都知啦，係嘛？佢本身咧，佢係冇任何嘅法門可以幫到佢，冇任何嘅法門可以救到呢啲嘅眾生嘅，因為呢啲眾生嘅造業實在係太大啦，所以呢啲眾生咧，呢一期嘅壽命一結束咧，通常佢哋就即刻墮落到阿鼻地獄嗰度，長期受苦，永無出頭之日噶嘛，係咪？咁但係你而家睇下《觀無量壽經》講佢哋咧，念咗幾句佛啫喎，係嘛？當佢念咗10句啦，但唔單止脫離咗阿鼻地獄，脫離咗六道輪迴喎，佢而且仲可以往生。咁呢一度咧，正正就係佛所要表明嘅攝，亦即係話救度主要係表現呢一個。咁而節咧，就係從降伏嘅立場嚟講噶啦。佢話人生在世唔好做5逆10惡咁重嘅惡業。點解咧？因為你做咗呢啲惡業咧，會有12大劫喺蓮花入邊。咁以呢一個嚟警戒我哋，呢個就係節啦。咁呢一個喺釋尊嘅角度咧，就係話佢老人家好慈悲，佢唔想我哋做就5逆10惡咁重嘅呢啲罪，所以佢就喺呢個地方，其實佢就係方便解説呢個係方便解説。咁上人係好慈悲啦，又係舉咗個人世間嘅例子咁等我哋明白多啲。咁上人話好似世間嘅老豆警告個仔咁老豆警告個仔通常係點即係嗰大件事就叫你啦，佢話你千祈唔好咁做如果你做咗咧，我就將你韞住我唔理你啦咁樣。咁但係咧，當個仔真係做咗犯咗錯嘅時候咧，咁老豆到最後咧點都係將個仔咧帶翻屋企咯，係嘛？頂多就係教訓一輪然後咧始終都係當佢係仔啦，始終都要養佢咁呢個咧就係現實人世間嘅一個例子咁呢個咧就非常之有智慧咁去講明呢一件事，即係我哋唔好成日都睇住，呢個下品下生點解《觀無量壽經》裏邊佢念佛，點解佢又結果又會最低嘅咧？咁我哋冇局限於呢一種嘅思維所以咧上人咧就講喺呢一度
同我哋開示就話，釋迦牟尼佛其實就係有目的唔希望我哋犯咁重嘅錯所以咧呢個咧就係節嘅成分咁同時佢又要彰顯阿彌陀佛嘅大慈大悲即使係咁嘅人，只要佢改過，佢信佛念佛，阿彌陀佛不捨一個眾生，所以咧一樣去救佢，呢個就係攝嘅部分咯，亦即係話係救度。好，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